Hello，我係上新去主廚陳天龍師傅啊。咁我哋今日嘅招牌菜就係醬茶魚鴿啊。咁我帶你哋廚房睇下啦。咁我哋咧選擇用單定膠咁啊，備晒嗰啲鹽啊，兩匙羹就拆一拆個肚，咁啊成隻就拆勻佢啦。咁啊呢度咧就可以俾少少高粱酒。就咁醃佢半個鐘。咁我哋醃好咗之後咧，就攞個勾住佢，嗱跟住就出水啦。跟住上皮水，最少就吹咗4個鐘啦，就準備可以炸噶啦。首先咧淋一淋啲皮先，就可以加啲凍油，跟住細火落去浸，由佢浸一浸，浸熟佢好快嘅，6、7分鐘就熟噶啦。我哋就生炸，咁6分鐘之後啦，差唔多浮起上嚟熟噶啦，佢裏邊都仲有汁水嘅，咁啊淋一淋個皮就可以上台啦。